咁星期日冠軍賽馬日啦，即係馬季裏邊最後一個主要嘅一個國際賽期㗎啦。咁啊3項國際一級賽，都好多外嚟騎師客串啦，咁例牌㗎啦。就呢啲日子咧，就係考你個影響力嘅，即係你一般騎師你或者等閒之輩咧，想爭啲坐騎都唔係咁易。但係我哋潘頓咧可以騎足10場，咁潘頓騎咗10場都唔出奇，佢地頭蟲嚟㗎嘛。連莫雷拉都可以有9匹坐騎喎，即係可見佢都仲係幾受歡迎嘅喎。佢主要嘅支持者係方嘉柏啦，咁啊大家都係好老友啦，同又仲有韋紀力啊、蘇銘倫啊，同埋司徒岳嗰啲咧，大家啲歐洲同澳洲嘅高手都會見到，咁有部分嘅騎師都選擇咗今日停賽嘅。咁啊10場嘅草地賽事用 A 跑道啦，大賽嚟㗎嘛，頭場開跑12.45分啦，3T 就500萬嘅多寶，6寶獎啊380萬，4重彩及4連環就犀利啦，5、7、8場啊，即係主題賽事3場嘅國際一級賽就各300萬，咁啊100萬咧就去尾場嘅賽事咧就加咗入去嘅。停賽騎師就湯普森、周俊樂、鐘奕禮、黃寶莉，下次停賽咧就霍宏星。第3場啦，第3場就4班14，綠野飛馳，上次咧都係大賽日就莫雅就打開勝利之門嘅，今日揾翻麥道朗澳洲人馬唔好賴低佢喎，雖然佢係紐西蘭籍。咁啊潘頓咧就跑標知星河啦，咁啊啲標係咧都同日都俾咗潘頓都幾多嘅。咁啊有近績嘅仲有人人有餘啦，莫雷拉喺度，報文冇訂企啊，俾咗佢跑。其實呢場都係好幾匹實力馬抽外檔嘅，不過1400好啲，大家知道1400跑一段直路先轉彎。咁啊綠野飛馳即係上一次一出就贏啦，你可以話贏咩小王爺啊、火焰閃爍，唔係贏啲好強嘅對手。咁但係最主要係嗰個賠率咯，2.7倍打到1.7倍啊！呢啲初出馬用到啲馬王級賠率，即係其實可以反映到幕後對呢隻馬係有幾有信心，即係一定係覺得佢好馬㗎啦，即係會差唔多贏梗啦。如果初出可以買到17蚊，咁你睇下佢又真係唔係好似一匹話即係啱啱開始跑好側身嘅馬啫。朝頭早隻馬幾純熟。呢啲真係快慢隨心嘅，你睇下身又收靚咗，咁啊食市11檔啊，都我諗麥道朗一嚟嗰日都係啲即係澳洲人，當佢因為佢澳洲騎，都當埋佢澳洲騎師，雖然佢係紐西蘭人啦，都係嗰班人可能都會連番出擊嘅日子嚟㗎啦。希斯尋晚靜啲，蔡神其實尋晚都唔係特別叻啦。你睇下嗰啲美麗都係麻麻地，佢都擠咗重兵喺星期日嘅。咁啊呢隻當然要睺㗎啦，啲大牌賽衣、大賽日、大騎師咁都係志在不少。咁啊另外一隻都叫有近績，贏完都叫上到名就戀愛狂，不過又係嗰個問題。田泰安14檔，係咯，好似琴晚潘頓咁啊，成日抽外檔嘅，即係田泰安抽咗14檔。不過呢隻就可以後追嘅馬啦。咁啊。當然佢今場都爭情嘅，即係你都要考驗佢爭情。你睇血統就一定係1400一定啱啦。咁啊上一次跑場1200追嘅跨境寶馬嗰啲追，其實都後追，即係發力比較遲嘅。咁啊要試爭情啦，不過試爭情有14檔，你都要換翻啲賠率先搏得過咯。再揀就當然係潘頓嘅標知星河啦，你隻3歲馬都接連幾仗咧係有近績支持㗎啦，1400都跑過2次，氣就練好咗㗎啦，同埋佢雙型咧就係個檔位咧就比較係適中啲，排喺個8檔，咁呢啲都係要揀㗎啦，你揀得麥道朗，潘頓見到麥道朗嘅戰意係特別高昂嘅，咁啊所以呢一個你都要諗住㗎啦。另外可能有隻都未必係好冷㗎啦，就係人人有餘，佢都係呢個路程嘅頭馬咯，同埋用到莫雷拉咧。咁啊，雷神都係呢啲每日限定㗎啦，咁啊翻嚟客串跑方仔都係鬥志好嘅。下一場賽事啦，第4場咧就2班1400，得10匹馬嘅啫，評分上限就調高咗去105分嘅，過百分嘅馬就1、2、3號。咁啊呢一場咧，太陽勇士係新鮮出爐嘅跑馬地百萬挑戰狀元，復出就揀田草，笑傲江湖上班兼上程啦，有個韋紀力幫佢。當然啦，個個都知道上班兼上程係兩大難度啊！講緊嘅笑傲江湖，但係今次我都係好中意隻馬。呢啲朝頭早嘅馬真係越嚟越靚，呢隻馬好有型格，好似高班馬嘅台型。我想佢嘅成就唔止喺2班嘅呢隻馬。咁當然你話今場兩個難度升班爭程咁搏唔搏得過咧？咁其實即係有好多馬爭程都贏嘅，其實搏唔搏得過又考慮一樣嘢，跑馬從來都係咁嘅啦，賠率咁贏咗10幾20蚊，梗係唔搏得過啦。俾翻啲分頭你，我覺得即係可以搏嘅。呂健威今場出一對咧，開心寶寶啊！上次孭輕磅鐘奕禮贏，今次咧就因為跑得分區域，潘頓話咁我神虎龍佢都唔跑啦，跑佢
可能啲飛數咧都會落咗落開心寶寶身上，而佢咧就係個路程性能上邊有晒驗證，檔位亦都出色。呂健威、周不時都係鬥志鮮明，一對同主同倉嘅一齊出擊都絕不分勝負㗎啦，所以都要一並兼顧。另外鬥志好就係競進會嘅彩衣競進輝煌，嗌到啦，唔好數漏佢啊！澳洲人話其實數落好多澳洲人都要數啊。咁試過都一日贏6、7場啊、7、8場都有㗎啦，即係嗰啲一齊嚟到嗰啲日子，呢個叫做攜手出擊啊，即係。咁啊，競進輝煌咁呢啲咧，近期其實喺1000-4嘅表現都好好嘅。上次輸俾包裝天獎咪贏開心寶寶咯。咁你而家開心寶寶喺呢度係一隻機會馬，咁佢當然都係隻機會馬啦。學你話齋，競進會嘅馬鬥志亦都鮮明嘅。係啊，呢隻都係其實都係好準成㗎，跑開呢個路程啊，都好似有多少係3強鼎立嘅意味。因為其他太陽勇士嗰啲其實谷草驗證就夠晒啦，咁但係衝到嚟呢個分田草就好似冇乜着數咁樣嘅。咁啊〜第4場6號笑傲江湖啦，睇下可唔可以克服升班兼增程2個難度啦。咁另外第10場就5號嘅光年80。我揀咗2個字嘅馬名啊，6場3增強同埋8場2先見，希望揾到阿麥道朗唔係相逢恨晚啦。即係幾多字馬名都計埋啫，好似嗰啲逆數咁嘅樣。咁啊唔好理啦，今次啊冠軍賽馬日就係咪要早啲開場啊？係啊，因為咧星期日咧都有好多即係場內嘅節目㗎，所以大家咧早少少食你個早餐。11點到啦，入場霸定位咧就差唔多㗎啦。咁啊場上有好多一級賽區，場下有希斯父子兵，亦都有回頭夫人咧，好耐冇嚟咧，都值得大家入去睇一睇嘅。咁啊，今次嘅節目差唔多啦，下次節目再見，拜拜。Here is where champions triumph. Local heroes stand tall to defend their legacy. Global contenders strive to stake their claim. Three races, one stage, a clash of power, precision, and unrelenting will. Only the exceptional will prevail. Together, we define greatness.